今日咧我要開箱我呢個已經唔係吉屋嘅吉屋，嗰陣風咧，就係Muji風。唔知有Muji風啦，有Nitori風啦，有 IKEA 風啦 ，Success Indigo Design 嘅風嘅四大強風。表面上咧係一個茶幾，實際上咧佢一張麻雀台，一張麻雀台，唔係呢個樹洞勁咯。我哋自己執翻嚟，然之後再剁模。展示櫃當然就係攞嚟演嘅。Astro The Best Performance 金馬電影學院全球華人唔知揀10個，係咪一齊嘅？但係你睇鹹濕我個腰啊！完全係我嘅 Dream Kitchen。其實我哋揾咗好多間，都唔建議我個 top 咧係用木嘅。點不知仿木 feel 嘅，火嚟燒啦，刀嚟刮，因為佢有自己嘅廠啊，佢又有 designer，條龍服務啊。量完之後咧，佢又會畫一個 3D 圖俾你。你睇到依個 moment 又咁啱好要做櫥櫃嘅話咧，咁就恭喜你啦！你撳一撳佢，然之後寫上呢個密碼，你又寫上靜晶係靚女，我相信佢哋會俾更加多 discount 你啊！靜晶日記。大家好，我係靜晶。今日咧我要開箱我呢個已經唔係吉屋嘅吉屋，唔吉咗啦！嗱，你睇，哇，係吉嚟嘅吉，係啦，冇錯，有咗櫥櫃嘅，果然係連些不同啊！冇錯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嘅 CJ Cafe 啦。好多朋友以為我真係有個 cafe 啊，即係問我喂，你 cafe 開喺邊度？幾時開啊？唔係，即係形容我個廚房咁解嘅，即係我喺度飲親啊嘛，咁呢度變咗我 cafe 咯。係你飲茶嘅地方。係啦，飲茶嘅地方咁解啫。所以講又講先，咁呢個廚房咧，真係完全係我嘅 dream kitchen， 即係我嘅夢想廚房。雖然我唔煮嘢，但係我係有一個 dream kitchen， 就係要咁嘅樣嘅。即係咧，我想要有啲係英式嘅 country house feel 嘅，係咪好英式？白色為主啊！唔係，通常我發覺咧，即係如果英式 country house feel 咧，佢通常個門面度咧係會有咁樣嘅格仔或者咁嘅間條，有啲紋咁啊。跟住佢通常係有咁樣嘅 handle 去開，而且通常咧最緊要就係個 top 啦。top 咧係要木 feel 嘅，基本上其實我哋揾咗好多間，每一個人都唔建議我個 top 咧係用木嘅，所以嗰個 moment 其實我都幾沮喪下嘅，即係諗住可以放棄開，我想放棄啊！點不知係呢個 moment， 講真呢個真係一個緣分嚟嘅。有一日咧，我就帶黑貓去小雲頂啊！如果你喺吉隆坡長大嘅朋友應該知道小雲頂係做咩嘅地方啦嚇，就係E1唔係。有住宅區喎，點E1喎？好多人去嗰度E1嘅，以前啦。咁其實係一個睇表嘅地方嚟，咁啱啱未去過，我就帶佢睇一睇咯。咁啊，呢度就係小雲頂啦。咁我同啱啱E1唔係，就去睇一睇咯。咁睇完咗之後咧，就落到小雲頂嗰個廠區，就發現到一個廠。咁個廠咧就發現到入邊有啲木板 feel 咩，即係平時我應該都唔會走去睇嘅，但係嗰陣時就咁啱我喺度揾緊即係櫥櫃嘅嘢啦，所以就走入去睇一睇，就睇到啲老師傅喺度做緊啲木工嘅嘢。係啦，木工嘅嘢。咁就問一問，跟住個師傅話：哦，你想做櫥櫃啊嘛？上去樓上啦，office 喺樓上，有 design 喺樓上咁樣。知道原來真係做櫥櫃嘅，咁就順便打下架啦。咁打下架之餘咧，就一問之下，佢哋有一種 top 咧係木 feel 嘅，仿木 feel 嘅，就係呢種叫做 cinder stone， 所以佢唔係木板嚟嘅，佢係仿木嘅，冇錯，係裝假狗啦。所以完全係石嘅材質嚟嘅，所以咧係非常之防刮、防濕。係，佢嗰陣時有 test 俾我哋睇嘅，即係佢有攞啲火嚟燒啦，然之後攞刀嚟刮啦，然之後浸入水入邊啦，係防嘅咯。因為有好多人咧都講咧，馬來西亞嗰啲人嘅煮嘢嘅方式啊係唔適合木嘅，因為又會剁嘢啊，又整到個廚房濕濕啊咁樣啊，所以個木咧係咪就會好容易壞啊，變質啊或者之類嘅，所以咧係咪？呢個就更啱好啦，因為佢係石嚟嘅，然之後滿足到呢條友嘅需求係啦，即係睇嘅資料咧，即係呢種 cinder stone 咧，佢所謂嘅襟磨嘅嗰個級數啊，係去到7級嘅。咁點樣為之即係級數嘅分別咧？即係1級就係粉筆啦，10級就係鑽石啦。
咁佢7級咁都唔錯啊，係咪？即係比鑽石低3級到嘅。喺上高剁雞啊、剁骨啊都冇問題。即係你有試過咗啦，係咪？係啊，而家我哋呢個咧唔係示範單位嚟嘅，唔係示範屋嚟嘅，真係真實用過嘅廚房嚟開㗎啦。嗱，我已經喺度煮過好多餐㗎啦。我哋洗碗啦、啲成啦，咁佢真係防水咯，啲水係唔會防㗎咯，嗱係防咯。用係冇壓力啊，完全。係啊，冇壓力，冇壓力嘅，唔需要太擔心。好似嗱，依個咧就係 IKEA 嘅。IKEA 賣嘅，佢係木嘅，因為其實嗰陣時我都有諗過，我冇買 IKEA 嘅。咁佢就因為個 top 係有木㗎嘛，咁佢呢個木我就冇咩揀。嗱，我哋有放水喺度裝水，一濕咗係咪啊？即刻抹㗎咯，即刻抹。驚佢發毛啊，或者係濕。但係呢個係唔使理佢煮。呢個係完全唔使理嘅。冇嗰種負擔感嘅。係喎，真係喎，有水漬啊，唔需要即刻理咯，可以做其他嘢先啊。佢防㗎嘛。然之後咧，即係我覺得好彩，我哋就係呢個星盤啊，佢係冚喺入邊嘅。其實嗰陣時我係冇講到，我星盤要冚喺 top 入邊嘅。咁應該係 Leslie 佢哋就預咗係所指啦。係啊，預咗係咁去冚喺 top 入邊，因為我發覺咧好多佢哋冇冚喺 top 入邊嘅咧，佢旁邊呢啲位咧，佢會有積，即係慢慢就會積水，然之後就會有積，好比較麻煩，比較肉酸啲咯。So 我哋就同佢哋100即刻啦，咁我就決定同 Success Indigo Design 咧就合作啦。就有間公司叫咩名啊 ？Success Indigo Design。咁其實咧，因為其實我哋 before 揾到佢哋之前，真係受咗好多間。咁好多間一直都唔見我用木，有冇一啲 suggestion 俾我？咁佢就有呢樣嘢啦。跟住再加上其實佢性價比幾高下。嗰陣時咧，佢有 free 個星盤啦，同埋呢個 tag。before 我要揾做櫥櫃之前咧，我已經買咗，所以呢兩個唔係啦。So 但係佢就將呢個 package 即係再扣價錢俾我咯。而且咧，佢有 free 一種係叫做foam board 啊。如果你睇到佢係偏藍色嘅，佢係防水木嘅。即係佢會喺你嘅星盤下低啊，就唔需要驚佢 up 啊，即係 upgrade 俾我哋係咁樣樣啦嗰陣時。然之後仲有一樣嘢咧，佢有 free 我呢個 pull out basket。跟住仲有就係因為佢又有 designer 喎，有啲 designer 佢冇自己嘅廠，有啲廠佢冇自己嘅 designer，因為佢有 designer 嘅關係啊嘛。所以假如你已經有晒idea，好似我咁，我知道我要咩嘢嘅，咁啊當然唔使太煩啦，佢會幫你畫啊。但係都有啲問題嘅，可能會同你講嗰個調整個高度啊、尺寸嗰啲嘢嘅。點樣比較啱你啊？即係我幾高，黑貓幾高，你係我係洗碗嘅，佢係煮飯嘅，點樣會比較啱你嘅高度咯？佢都會 suggest 你咯。但係如果假如你係冇咩 idea 嘅，都唔緊要，因為佢哋 designer 咧，佢哋會輔助你啊。就問清楚究竟你想要嘅嘢係咩嘢？例如啦，其實好多而家啲廚房櫃嗰啲門啊，即係所謂嘅 handleless，即係你睇到冇病嘅。咁係因為係而家新嘅 design 啦，所以就冇病嘅。但係我就要求我要有病嘅，所以佢都會做俾我咯。跟住有唔同嘅病俾我哋揀。總之我覺得係幾唔錯，再加上佢嘅售前售後服務都幾好嘅。當然就係做之前咧，一定會嚟睇殺啦，即係會幫你量好個尺寸啊，即係確保係冇任何差池。量完之後咧，佢又會畫一個 3D 圖俾你，confirm 係真係你要嘅嘢咯。而且我覺得佢嘅 3D 圖同即係做出嚟嘅感覺係好似嘅，我自己覺得差太遠咯，真係唔會差太遠。然後咧，佢啲櫃桶啲啊，嗱，當然都係所謂嘅 soft closing 啦，會嘭聲啊，係啦，即係你同黑貓做緊想聽到嘭一聲啊，都難啊，得啊，仲係嘈唔到交嘅。冇錯，佢仲有1年嘅 warranty， 當然唔係話人為嗰種啦，即係可能唔係人為刮花啊，啲膠啊爛啊呢啲係攞乜啦，攞乜嘅都會幫你 warranty 咯。基本上櫥櫃咧有分幾種唔同嘅板材，我哋唔好講 aluminium啦，興一種係 aluminium嘅。我本來都諗住要嘅，因為佢真係幾好行嘅，但係我就自己真係比較中意木質嘅嗰種感覺，所以我最尾都係冇選擇 aluminium。因為你已經係咪放棄開呢個 top 嘅？係嘅質感開㗎啦，冇理由我放棄埋個放棄埋一櫃身咁樣，咁就完全唔係你要嘅嘢啦。所以我就唔講眼得面啦。咁如果講板材嚟講咧，大多數我大概知道啦嚇，呢個就有就所謂嘅 plywood 啦，同埋就係 melamine 啊。嗰個廚房佢都已經係用 melamine 咗，6歲壓出嚟嗰啲。係。So 其實我自己咧就選擇咗廚房咧係用 plywood 嘅，因為 plywood 咧佢係襟啲啊，承重量嗰啲咧，好多人講係硬啲啊，咁容易
彎。冇咁圓彎係真嘅，呢個真係嗰啲木碎壓出嚟嗰啲板啊。啊，所以耐咗咧，或者係濕咗有水氣咧，佢就會容易變形。但係我聽即係 Leslie 講咧，如果有用 Melamine 嘅朋友都唔使太擔心，因為佢哋嘅廚房櫃嘅做法咧，呢度入邊咧會有一嚿嘢。我有個承重嘅一個支架。啊，如果用 Melamine 都唔使太擔心啦，佢嘅意思係。咁然之後我個門咧，因為我要做呢種所謂嘅英國 country house feel 啦。你講㗎。係啊，真嘅，你變到咧撳一撳。OK， 英國 country house feel 都係我咁嘅廚房嘅。OK。就要用另一種木嘅，叫壓篤木。壓篤木。壓篤木咧先可以做呢啲款頭。係先可以做啲款頭，冇錯啦。壓篤木係一個好勁嘅嘢。壓篤木係一個好勁。壓篤木佢有呢個獨特嘅天然木紋同埋呢個辛辣嘅氣味，所以佢唔需要化學處理咧，就可以防止呢個蟲蛀咯。好啦，咁如果你睇到呢個 moment 又咁啱好要做櫥櫃嘅話咧，咁就恭喜你啦！因為你只需要撳呢個以下呢個 WhatsApp link， 我會擠喺度啦，同埋擠喺貼文度啦，同埋會擠喺評論嗰度嘅。你撳一撳佢，然之後寫上呢個密碼，就係靜晶係靚女。哇！呢個密碼好棘水喎。唔係嗰陣時，密碼係 CJ Lee 就得咗啊，唔煩啊！當然啦，如果你係寫上靜晶係靚女，我相信佢哋會俾更加多 discount 你啊！你問個老細未咯？有冇 discount 咧嚇？你依然好似可以我咁樣享有呢個 free 嘅星盤同埋呢個水喉啊！但係唔係呢隻啊？因為呢隻係我自己買㗎。跟住佢依然會 upgrade 去 form mod 咯。即係你下低。一防水板啊。係，跟住同樣地咧，佢會送你呢個 pull out 嘅 basket。然之後咧，佢會 upgrade 去你個 E1 Melamine 啦。咁咩叫 E1？我稍後再同大家解釋啊。咁當然如果你唔係用 Melamine，又另一個説法啦嚇。跟住仲有一個仲勁嘅，就係會俾 extra 嘅 discount 你哋，即係平啲啦。咁有幾平我唔知啊，大家去同佢嚇。調一調啊！聯絡下 ，OK？有驚喜，有驚喜。好，咁啊繼續講我嘅開箱個廚房啦。呢個台咧，我係喺一個家私店叫 Maju Home 買嘅。咁佢係 Malaysia 嘅，係真木嚟㗎。係橡膠木係咪啊？所以你唔打算講價錢嘅？因為佢嗰陣時 discount 嘛，咁我買到係800蚊。所以之後佢又唔知係咪呢個價錢？應該就唔係啦。所以我哋都係最緊要就係俾人睇我哋成間廚房嘅配搭㗎啦。係啦。價錢呢啲嘢咧，唔係周不時變動嘅，冇參考啦。係啦，咁好多朋友會以為你呢個係一 set 㗎，其實唔係，個分開買嘅。凳我係潮佬買嘅。呢個係呢個係一個咩區域啊？呢個係一個亂葬崗嚟㗎。亂咁講嘢喎。呢係一個好亂水嘅區域，所以咧我就特登，我已經預咗佢會好亂水嘅，所以我就買咗一個咁樣嘅叫咩？屏風。屏風咯。哦，所以佢好處係以前係點講啊？佢係分開嘅嘛，吹風啊。佢有個攝㗎而家，而家有個攝貼㗎可以，你一開係。佢自己攝翻落。係啦，咁幾唔錯。咁裏邊係幾亂咧？清話唔好亂咧。幾亂 OK 啦，雜物房咁嘅 feel 喎。噔噔，好啦，睇完廚房，睇小屋啦。耶！歡迎嚟到我嘅小屋。冇錯，大家有冇聞到陣風咧？木啫嘛，又冇珠風啦喎。喂，講開又講，即係咧，我哋有一個樹一啲咧係叫伊姐嘅。咁咧，我曾經睇過佢寫一篇文咧，即係講佢話而家啲人啊，即係裝修屋企成日話自己啲屋企啊係咩冇珠風，一件冇珠產品都冇買過，我呸！一咁樣啊！佢講唔係你講，即係前面嗰句佢講嘅，但係佢冇批啦。我幫佢表達佢嘅不滿啫。佢講我哋狂風係冇珠風，因為我哋冇珠沙發。一大隻。咁呢個冇珠梳化咧就放喺個大門口嗰度咧，咁嗰啲風咧又係咁吹嚟喎，咁啊成間都係冇珠風。成間屋得一件冇珠嘢嘅。其實某程度嚟講係2件㗎，唔係係3件㗎，呢個都係冇珠嘅。唔止有冇珠風啦，我哋有熱透呢風啦。我哋都有 IKEA 風啦，仲有 Success Indigo Design 嘅風㗎。喂，有4大強風嘅，冇錯。基本上所有櫃啦，衫櫃啊、病櫃啊、櫥櫃啊，我爸嗰邊嘅嗰啲客廳櫃啊，全部都係 Success Indigo Design 嘅風嚟嘅。
每一次咧去母子咧都睇呢個 sofa，係喎，就好中意個 sofa。一走去坐，每次去母豬都坐呢個 sofa。係啦，終於就係將佢攞翻屋企做。因為其實我諗過愛唔愛賣嘅，因為佢真係有啲貴啦。對於我哋嚟講啦，當然就係。但係真係。但係就好啱我哋嘅屋企啊，因為我哋屋企偏細啊，我一直揾唔到一個細嘅 sofa，細得嚟又舒服啊，又靚又舒服嘅呢個 sofa。係咯，我好中意下嘅一個傢俬嚟，最緊要佢有母豬風，我唔使俾人哋窒。真係有母豬嘅。簡簡單單咁樣啊，又好實淨。呢個咧喺 sofa 前嘅茶几啊，其實佢唔係咁簡單嘅。冇錯，表面上咧佢係一個茶几，實際上咧佢一張麻雀台，唔係啊，一張麻雀台嚟嘅，痛！呢個咁樣升上嚟咧，我就可以變成工作台啦，或者攞去食飯都得。其實我覺得似大排檔嗰啲台嘅。呢度似喎，大佬。將啲黑貓嘅工作台啦，佢覺得佢好中意啦，佢又覺得可以變茶几，又可以變麻雀台，又可以變佢工作台，咁佢好。我麻雀台係你講嘅咯。佢好喜歡呢個台啦，而且好實淨嘅。通常咪一啲可以變嘅嘢啊，都係鬆鬆啊，或者輕輕咁樣嘅嘛，唔係好實淨。呢個係好結實嘅。跟住咧，我都想講一講我嘅工作台嘅，係我好中意行嘅。我其實咧有睇過，即係睇過幾隻㗎啦。都係三大公司咯 ，IKEA 啊、母豬同埋 Victoria。到最尾都係中意呢個原因，可能係就係因為佢偏似我想要嘅感覺係有啲似小學生嘅台嘅。之餘咧，佢呢度有一個櫃桶啦，因為小學生嘅台，我哋以前個小學生嘅台都有個櫃桶嘛。唔係咯，冇咁樣閂開。係冇咁樣閂開，但係有個櫃桶咯。我可以伸腳入去，呢個唔可以。所以旁邊度有個勾喎，可以勾啲線啊。不過總言之，佢就係中意佢嘅外形啦。你知我呢啲指示櫃，呢個 IKEA 指示櫃，正話200幾溝嘅，跟住200幾溝，你唔好講錯啊！一隻200幾溝，一隻仔200幾溝，唔係成劈啊！指示櫃當然就係攞嚟剪嘢啦，演嘢，咁係時候演下我啲嘢啦。我一個好勁㗎，Astro the best performance， 你估係黑貓攞咩？我攞㗎，短片微電影啊，我攞個其他都係黑貓攞，你下先。黑貓一個好勁嘅嘢，係入選咗呢個金馬嗰個電影學院啊嘛，即係咩全球華人唔知揀10個入去啫嘛，跟住最勁就係有侯孝賢嘅簽名咯，親筆簽名嘅我睇翻。張維嘉、侯孝賢，我名嘅喎，都唔夠呢個，我覺得。P 頭限量版新年專輯。仲有得賣㗎而家，全球得翻應該係有10張，有好多倉底貨，冇話得翻10張嘅。全球得翻10張啫，OK？你想買咧，我係唔會買俾你。唔係你買咗翻去都唔知有唔有機睇啊！睇唔出邊個我？呢個係我啊！牛精啊！大家有唔有睇過舊牛精啊？睇過牛精嘅人應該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啊！冇人可以認咯。有我哋喺日本啊，好多地方，大多數都係日本咯。買翻嚟。哇！呢個磨定咧。我哋自己執翻嚟，然之後再剁磨嘅。係啦，又執咗5隻嘅，即係執咗翻嚟，其實就係諗住，因為睇嚟睇，其實我哋冇電視櫃嘅，都冇電視啦。因為舊嗰個電視俾咗爸爸用啊嘛，所以我哋暫時用 projector 先。暫時用緊 projector， 感覺上都唔錯嘅，即係幾電影院嘅。除咗佢嘅呢個 screen 有一條線之外，本來冇嘅，唔知點解無啦啦有。不過壞咗啦，200蚊就有咯。當頂住先咯，頂住先咯，係唔會有電視櫃嘅。所以嗰時我就諗，就唔想有電視櫃啦，就攞啲樹筒放喺前邊當係嗰啲電視櫃。係啦，所以呢個樹筒勁咯。因為黑貓人要剷咗個薯皮啦，剷完薯皮之後點樣做？要磨啦，我有磨到似台面啊！我有幫手磨噶，我媽都有幫手磨。嗱，幾靚，個木紋好舒服噶，而且你摸落去搓落去。要搽一層油。係啊，有搽一層。要杜一杜蟲，所謂杜蟲點樣出嚟射殺蟲水。然之後曬一曬去，曬749日。冇錯，嗰度係有幾隻係攞嚟做電視櫃個位啦，跟住呢個咧就係俾我攞嚟坐你着鞋。幾實用喎！
一隻就係攞嚟做茶幾仔嘅，一暫時放喺度攞嚟做展示新年氣氛嘅嘢嘅。新年嗰陣就攞嚟展示。嘅角落小角落，因呢度完咗之後咧，就攞翻放翻去嗰度做茶幾仔嘅。我都有攞嚟做呢個床頭櫃。床頭櫃。好啦，呢度仲有一個家私嘅。冇錯，呢個就係鞋櫃咯。開出嚟睇下係咪真係鞋櫃？即係鞋，好臭。真係。呢個都係 IKEA 㗎啦。呢個同我哋嗰個廚房係差唔多嘅配合。冇錯，都係想襯翻嘅。咁呢度咧，其實我哋係想咧將佢變成叫做咩 photo wall 啊，即係照片牆啦。So 遲啲呢度我哋會掛啲比較大幅嘅嗰啲相框嘅照片啦。會大大細細唔同啦，成幅牆。但係而家暫時咧做個偷雞版嘅，就係將嗰啲相釘喺個木板入邊，木板上高。呢個係我同黑貓咩啊？佢溝我嗰陣時，哇！你想溝我嗰陣時，我唔俾佢溝。我哋咪一齊嘅。有好多回憶啊，總之係。我哋咪一齊嘅，但係你睇有好多回憶你睇鹹濕我個腰啊！你鹹濕我個腰，我哋咪一齊。跟住咧有幾張好多回憶㗎呢張我又好中意嘅，你睇係幾迷戀我，你係迷戀我。跟住有好多朋友都喺度㗎，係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回憶之場。而家好多人話影相咧，真係電話入邊咧，即係我始終都係覺得。洗出嚟嘅 feel 咧，零舍有 feel 㗎，係零舍有 feel。但係依家就係我哋好中意嘅相啦，我哋喺韓國旅行嗰陣時影嘅。又想講一講呢個窗簾嘅，呢個窗簾想分享係因為我覺得佢性價比好高，因為我哋都揾到好多間嘅，佢由10幾千啦，到9000幾啦，到6000幾啦，越睇越平。而家咧，我係即係同樣嘅尺寸啦，同埋可能材料唔係咁一，可能材料唔係咩用啦。跟住，但係而家係2000幾嘅，唔係淨係我哋間屋啦，即係包括埋我爸嗰邊啦。都係睡房啊，2000幾3000啦，但係都平成3倍喎，大佬，一開頭10,000喎，真係平好多。或者呢個我覺得真係平，大家如果真係想做窗簾嘅朋友，可以去到 Lina 嗰度。俾佢公司名同埋個電話咯。咁當然佢係尊重買人生意嘅，所以佢啲款頭咧係冇咁啱我哋唐人嘅。但係入邊都會有一啲可以揀到咯。嗱，好似有啲啱我哋心水嘅，有啲似麻布 feel 嘅。我哋又接受到咪 OK 咯，唔係一定係要貴嘢嘅。係咯，跟住尤其是呢個紗布咧，我好多地方睇其實差唔多樣嘅，真係呢個。真係一樣啊，講真。係啊。但係價錢係爭好遠。呢個爭好遠啊，真係。仲有廚房嗰隻紗布咧，頭先我見到啊。呢好靚啊，又平喎。係啊。好似嗰度咁大幅啊，5嚿水嘅喎，包埋葵啊、安啊嗰啲嘢。當然啦，1分錢1分貨啦。我哋接受到咪 OK 咁解。我係接受到啦，但係我未試過洗佢。有好多人講洗完個窗簾之後會爛啊，會咩成啊？呢個我唔知啊，我要1年後先洗，所以我先至會再同大家講，係咪得？但係我覺得你話新屋咁樣2000幾溝成，差唔多有成間可以溝咯，我覺得唔錯。而且佢依然係有嗰種叫做咩啊？防曬太陽，即係完全防曬。隻眼呢個我哋半嘅，唔知80幾巴先啫，即係仲有陽光入到嚟嘅。我爸嗰隻咧就完全防曬，即係完全黑嘅。都有得揀咯，咁我覺得係幾唔錯啊！有冇 sponsor 我㗎？我係同大家分享呢個資訊。冇錯啦，咁樣呢度咧，我都同大家講好多次，因為我好中意個位啦。咁我住咗入嚟之後，我真係好中意佢。再加上咧，我哋咧特登咧就買咗啲木邊，假嘅木邊，仿木嘅嘢，黐啊木片皮啊，黐住成個嗰個框邊啦。咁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再靚啲啊！因為我哋諗住揾真木嘅，揾人做，但係揾唔到喎，唔知點解。一直揾唔到人做之餘咧，嗰啲木工師傅佢哋冇做喎，唔知做乜鬼喎。所以然之後我都係上淘寶，然之後就揾到佢都係有淘寶都係依然有實木啊、真木嗰啲咁嘅嘢，但係咧我就揾到一隻咧係假嘅。仿木片嘅嘢，佢又偏平，差唔多100零蚊。因為我哋諗住試下睇模仿咁樣。因為我聽歷師講啦，如果你用真木，你又喺窗邊哦，因為木係咪會發同埋縮㗎？遇到水嘅話咧。係啦，咁佢咩唔會遇水啦，但係佢會熱啊嘛，咁佢會縮咯。佢就會走形啊、危險啊，跟住仲講真啦，我哋呢度都係野外啦，唔係野外，真係比較多森林嘅嘢啦。咁樣佢就驚有白蟻咯，所以講真，好彩係用假嘅嘢，但係感覺上都唔錯，幾靚嘅。哇！你睇，要唔可以而家講啊？講啦，講下啦，係咪先？
呢個茅草啊，就係我一直好想種嘅嗰隻紫色茅草啊。雖然我種咗之後先發覺，誒唔係我本來想要個紫色茅草。你嗰個叫粉紅啊，唔係紫色，呢係啊個係真正嘅紫色。呢個係紫色茅草，但係我之前睇到佢係粉紅色係矮嘅，但係呢只咧，誒都有佢嘅另一種嘅靚感喎，佢真係好紫咯。然之後就好夠高啊！因為佢好夠高，所以你坐喺度 hea 係咪飲茶 hea 啊？啊，見到啱你都係啱。睇到佢，或者我坐喺度做工嗰陣時咧，我就真係睇到佢啦。如果太矮嗰啲就見唔到啦，我覺得。冇咗啦，之前冇俾大家睇到個閨房啊嘛。係，呢個就係你嘅閨房。我嘅閨房啊，就係咁咯。噔噔，有個 Italy 床。呢個係床單同床都係 Italy 嘅，所以呢個係 Success Indigo design 嘅咯。冇錯，佢嘅三櫃啦，即係呢個三櫃啦，係咪？我佔用嘅比例，大家估係有幾多咧？好多，多？成日都係佢喺度。你有唔有講錯啊？一邊門嘅，全部都係靜晶嘅，係靜晶趴住嗰度係我嘅。咩？呢度都有你嘅嘢㗎嘛？有，你開嚟睇下。你唔好用，你唔好用你嘅梳扒，唔好用嗰啲棉花，少少唔好用你牙刷。你梳拍落去剃個甩仔毛嘅，我順便攞嚟用嘅。上高嗰啲冬裝嗰啲衫都係你㗎嘛，所以又咪一兩件咯都係你㗎啦。呢個咧就係 IKEA 嘅化妝台啦，呢個係好耐之前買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Success Indigo Design 幫我哋做嘅呢個三櫃啦。咁佢用嘅木板嘅材質咧就係 E1 嘅 melamine 嘅。咁佢都係嗰啲木碎夾板嚟嘅。係 melamine 咯。啊 So 但係佢係 E1 嘅。何謂之 E1 咧？即係後尾我先知就係所謂嘅低甲醛。即係我相信好多朋友應該知道咩叫甲醛咯。如果你唔知冇所謂，我而家同你講一講。甲醛係一種化學物質啦。咁大多數你裝修咗之後啊，或者係你啲新嘅家私啊，都會有甲醛呢樣嘢。唔知你有冇發覺到一啲嘢，就係有時你開新嘅櫃啊，你會有啲刺眼嘅感覺嘅，或者刺鼻感覺，嗰度就係有甲醛啦。化學氣體啦。啊，係啦，所以好多人講係咪你新屋入伙啊？你唔好咁快入去住。好多人講要3個月到半年之後你先入去住，咁你就燒咗啲甲醛去咯，即係冇咁多甲醛。但係其實啦，我上網揾過資料啦，甲醛佢要用3到15年先可以完全慢慢咁樣冇晒。所以咧就好多地方咧都就會用 E1 咯，即係低甲醛。一時處理過嘅。總言之 ，E1 係一個所謂嘅規格係低甲醛嘅，點樣都會有甲醛，就但係低啲。好多唔少都會有嘅，佢將會減到最低㗎啦。好多人而家有講咩E0啊，完全冇啊，但係啲專家講其實係冇可能完全冇嘅咯。咁你可以點樣解決咧？好多人就講話，你就賣一啲有信譽嗰啲家私廠啊，或者家具店啊，好似話I 字頭同埋 N 字頭咧，同埋 M 字頭咧，嗰三大公司咧，佢都標榜佢哋係低甲醛嘅，所以可以。不過的確係冇咁乸硬嘅。係冇咁乸硬嘅，所以佢嚟講最緊要做嗰個原處啊！你首先要揀咗低甲醛嘅材質嘅家具先。呢個係最緊要一樣嘢。即係好多人講話又點樣去辟佢啊？可能即係一啲主瓷啊、碌柚葉啊即係咁樣。咁佢講嗰啲係完全冇效，佢只係冇咗陣味咁解嘅。但係佢都存在。甚至乎而家有啲出一啲噴㗎，咁樣點解決咧？將佢除甲醛㗎。咁佢講喺佢係除到，但係都有一個危險係呢種除甲醛嘅嘢，可能佢都有第二個化學物質殘留咯。所以咧就點樣解決咧？就係最簡單嘅，你阿嫲有教你嘅就係開窗口啦，俾佢通風。俾佢通風，總之你新屋啦，你就開風扇，然之後開晒啲嘢啊，然之後開門窗啊，俾佢通風，佢會減少得快好多咯。啲研究者講㗎啦，當然唔係我講㗎。所以如果係吸多咗甲醛會點樣樣？會致癌㗎。你講話輕質咧，你就可能 feel 到佢，你就會吉眼咯、刺鼻咯，呢啲都叫輕質嘅。有啲人就會可能皮膚唔舒服啊咁嘅嘢咯。會有皮膚病啊你。咁最慘嘅就係致癌咯，佢係致癌物質。咁都幾緊要喎。不過好彩佢係低啊，因為我哋入嚟係好趕搬入嚟。所以但係都冇咩味道啊。冇咩味。可能係因為佢低嘅關係啊。係。馬利高，佢俾我哋訓練到唔敢入嚟嘅。但係佢落雨咧，佢就會用佢嘅尾咧，係咁揈嗰個門口嘅啫。冇，佢知道我哋。俾我嚟。佢知道我哋落水會俾佢入嚟避雨。Hi，同觀眾 say hi 啊！馬利高啊！我哋嘅招牌，唔係招牌，門牌。
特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嘅門牌嘅，因為咧有朋友嚟到咧就問我，呢兩個字咩意思啊？唔係兩個字，4個字喎。係4個字。呢兩組字。呢兩個詞句係咩意思啊？咁樣啊？佢其實係堂口嘅，即係姓氏嘅個堂口嘅名嚟嘅。即係有時我哋喺嗰啲新村屋啊、上高咪睇到啲舊嗰啲牌面嘅，右邊睇過嚟㗎，咩清河啊、霞口啊、口蟹霞口啊，即係嗰種啦。毛城咧係黑貓嘅姓啦，姓曾㗎嘛。冇錯，黑貓其實係姓曾，佢唔係我唔係姓姓黑嘅。咁姓曾嘅就係用毛城呢個字頭字號㗎啦。毛城啊，咁我哋姓李嘅咧就係龍西啦。So 就係我哋嘅堂口嘅名咯。我相信好少人知道係姓咩啦，但係就想要有咁嘅嗰種華人傳統啊，華人傳統文化嘅傳承落嚟所以我就擠喺我個門牌呢度啦。仲有種咗草嘅，我哋嗱上一個條片係未種草啊，而家種咗草啊，幾靚。即係上一條片我講，下一條片係講我哋嘅花園，其實唔係，係下條片先講我哋嘅花園。再等多半年。好啦，咁樣今日就開箱到係咁先啦。或者想知道啲咩嘢啊，要我哋詳細啲講㗎，你留言俾我哋知道啊。但我又未必知㗎啦。咪盡量解答咯，同埋大家一齊分享下咁解咯，咪話教啊或者係咩啦。咁好多朋友就問我究竟我喺邊度啊？咁我唔講㗎啦，冇玩喎。先講咯，大佬。好危險啊！呢個世界，係咪？我哋又亂又路又亂啊！亂咧啲雞仔啊、狗仔啊。So 好啦，咁樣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喜歡呢個系列嘅朋友，或者喜歡靜啲日記嘅朋友咧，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就會有動力，自己講咗10倍啊！動力個字啦，自己講咗10倍啊！有動力拍多啲片俾大家嘅。我有個方法令到你快出片嘅。咩？加入會員咯，多啲人加入會員啦，你有講壓力啊？你唔好意思啊，你會出片。唔好啊，冇咁多人加入會員，我真係講啫。我而家已經好唔好意思，我出刪咗佢。冇幾多個，10幾個嘅，10幾個嘅，唔使咁。但係啫，真係內疚嘅，我真係，所以我一直諗緊啲辦法去補償俾我哋會員啊，即係以後可能我哋拍電影咧。哇！拍電影啊，不如徐生好過咯，徐生。電影咧，等你拍電影。我哋可以 free 飛俾佢哋睇咁樣樣咯。同大家澄清下點解我哋冇片出啊？又即係因為你講真有幾忙喎，真係我唔係講笑喎，成日要顧埋啲細㗎，呢啲細㗎，幫佢執屎執尿啊，要嚟食嘢啊，啲食。係啦，你估狗仔唔使理佢病啊咁樣啊？因為1個月嗰陣時又話好似湊仔咁啊，真係嚇，又要把屎把尿啊，唔係呢個係一回事啊，仲有我哋嘅 hard disk 壞咗啊！而家我諗辦法咧係救翻啲 video， 即係我之前拍咗嘅，但係未剪嘅好多，其實好多大家幫我剪。你諗下，有好多嘅先1、2、3、4、5、6、7隻未剪啊！呢啲唔係藉口嚟嘅，真係煩真係忙嘅，真係忙。再加上你喺嗰個環境，你其實唔想做工。呢個先係真話。即係我哋平時都唔想做工噶啦，仲要喺嗰個環境喎。係啊，咁舒服喎。點算啊？你狗咬啊？做咩你？啊？呢個叫芝麻糊。芝麻糊，啱啱離開有2個禮拜冇。仲中意呢度啊！你講大家記得subscribe我嘅主人啊，唔係好慘啊！OK，拜拜。靜晶日記。